大家好，我係 Jaden。我今日會介紹4樣我媽咪買返嚟嘅嘢。介紹咗呢個錄音機又可以變聲嘅錄音機先啦。咁呢個呢點錄嘅呢？首先撳住呢個掣，跟住撳 Hello，跟住撳 Play。跟住如果要轉聲呢，就撳中間呢個掣，跟住再撳 Play。跟住可以再轉多啲嘅，如果再轉多啲，係啦。跟住第二樣呢，就係介紹呢樣啦。呢個電話亭，日本嗰啲電話亭嗰啲電話，咁呢個係一個錄音機嚟嘅。咁如果你要錄呢，就咁吞前，跟住等佢紅色啦嘛。喂，等一陣。喂，係雖然細聲咗啲，係細聲啲嘅呢個。咁第二個呢，就介紹呢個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好古老嗰陣時，人哋用嗰啲古老要碌㗎嘛。咁咧日本，咁咧呢個就係碌嗰啲聲咯，就係咁嘅。再嚟多次啊！你可以碌到最盡嘅，碌到最盡就長啲咯，碌到最盡就咁。最後一樣啦，嗱，呢個聲就係呢嚿嘢啦。咁呢個咩嚟嘅咧？咁呢個係一個，如果你答啱問題嘅話咧，你可以撳呢個掣。咁咧答啱問題就可以撳咯。再嚟多次啊！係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